小數除法應用題，有陣時咧題目會要求個除法要保留餘數嘅，好似呢一題咁啦。生油35.5升，2.5升裝成一罐，可裝成多少罐？餘下生油多少升？咁你會見到咧，佢有兩個問句嘅。咁喺低班嘅時候都應該見過噶啦。如果整數除法，佢亦都會有兩個問句嘅。第二個問句係問餘數。咁喺小數除法呢度會點樣表達出嚟呢？咁係首先列式先。咁就35.5除以2.5。由於除數係小數，咁所以我哋需要擴分嘅。咁我哋就寫成355除以25。咁一直計落去啦。計到個雙係整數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停。咁餘數咧就會見到係5嘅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記得我教你嘅口訣啦，就係小數還原碌碌碌。咁原本咧呢個數係35.5，咁我哋就要還原翻粒小數點喺呢度，然後就碌落去咯，碌碌碌。咁碌到去咧粒小數點咧應該喺呢度。咁記住唔可以畫落去嘅吓，個直式嗰度係眼望嘅啫。咁即係話呢個餘數就會係0.5，咁我哋橫式呢，就必須要寫翻14餘0.5，之後就答翻答題啦。可裝成14罐，14就係個雙，餘下0.5升，0.5就係個餘數啦。咁我哋睇睇呢一題啦。咁呢題呢，亦都係需要做餘數處理，但係喺題目裏面呢，唔係好明顯嘅。店員把10.9升的豆漿分裝入容量是1.2升的玻璃瓶內，要把全部豆漿裝起來，最少要用玻璃瓶多少個？咁我哋會見到佢話最少要用玻璃瓶多少個嘅，咁即係話呢，我哋要將啲豆漿入落去啲玻璃瓶，咁應該就係唔能夠除得盡，有剩度，而剩低嗰啲呢，係需要再入埋落去個玻璃瓶嘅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列咗橫式先，10.9除以1.2，咁1.2你見到係小數，我哋需要擴分啦。咁就109除以12，咁計完之後呢，就得出呢一個直式。咁根據口訣，小數還原碌碌碌，我哋睇睇原本係10.9嘅，咁即係粒小數點會喺呢度，咁咪碌落去，咁餘數就會變咗做0.1。咁橫式嘅答案就會係9餘0.1。咁呢度呢，佢問最少要用玻璃瓶多少個嘅。咁呢0.1升嘅豆漿，我哋都要揾一個玻璃瓶擠住佢，所以答題我哋就要寫翻最少要用玻璃瓶10個，同自己講翻點解佢係10呢？因為剩低嘅豆漿呢都要擠起嘅。咁我哋睇另外一個例子，每件西餅售5.2元。子有31.5元，他最多可買得西餅多少件？咁佢問最多可以買到幾多件西餅？咁冇提到餘數嘅，咁呢題應該點做呢？首先列咗橫式先，31.5除以5.2，然後擴分變成315除以52。咁計完之後，我哋個雙係6，而餘數呢？我哋就要小數還原碌碌碌，咁本身個數係31.5嘅，咁我哋將個小數點望落去喺呢度，然後碌落去，咁即係話餘數就係0.3啦。咁橫式我哋都要寫翻6餘0.3，咁即係話剩低0.3元係唔能夠買多一件西餅嘅，咁所以答題呢就會係他最多可買西餅6件。原因就係因為剩低嘅錢呢已經唔夠買多一件西餅啦，咁嗰啲錢就要放返落銀包仔咯。